平時呢，我都好中意用蘋果嚟煲湯㗎噃。細佬哥飲呢，就搭啲茯苓淮山時實蓮子。如果係靚女們呢，可以用蘋果黃芪茯苓煲個茶。今日呢，就用佢嚟煲返個靈芝湯，對我哋啲老友記啊好好㗎。而家好多人呢都怕飲老火靚湯喎，煲湯時間啊控制喺1個鐘頭以內嘅呢，我就中意用扇骨啦，唔會咁肥膩，不但止喎，啲肉仲要好滑㗎。嗱，我哋先將佢凍水落鑊飛飛水，再準備啲雲南嘅茯苓卷、靈芝片、高州靚圓肉同大大粒嘅椰棗。嗱，靈芝有咩好呢？大家都知㗎啦吓。我哋啲綿綿力力啊，好需要噶，唔係越大塊越好噶。揀嘅時候呢，要揀啲夠厚身嘅，大概係1個手指咁厚。如果好薄身嗰啲啊，即係噴咗粉，好嘢走晒啦。茯苓呢，佢有茯苓多糖喎，我哋嘅豬心啊，同中間嘅運作好中意噶。尤其上咗年紀呢，睇起身係黃琴琴，晚黑啊囉囉攣又恨得麻麻嘅，一定要知啊。點解而家咁多人都中意用茯苓卷呢？嗱，因為茯苓丁呢，佢係蒸熟再曬嘅吓，所以質地好硬，要煲個零2個鐘先出味噶。而茯苓卷呢，佢係零下40幾度急凍切成卷嘅，切好之後呢，好似蛋卷咁有好多層噶喎，唔單止保留咗好多好嘢啊，食用價值啊都 very good 噶。嗱，因為切得夠薄啊，煲佢20零分鐘咁就出味噶啦。啱晒啲怕飲老火靚湯嘅街坊啦，以前呢，多數都攞嚟出口㗎噃，我哋好難見得到㗎。嗱，而家環境好啦，自己屋企啊都可以用啦。呢個咁靚嘅茯苓卷呢，已經放咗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有需要嘅街坊自己去睇下啦。嗱，用蘋果嚟煲湯呢，清甜得嚟啊，仲有好多嘅維生素同埋膳食纖維喎。我哋用嘅時候呢，一定要留皮去心啊，皮嘅好嘢啊先多㗎。將佢切好之後備用，水滾啦，我哋將飛好水嘅扇骨擺落去，茯苓卷有少少碎都唔緊要，唔好抌咗佢啊，擺埋落去，幾片靈芝，搣咗核嘅椰棗同埋圓肉，先煲佢半個鐘，再擺埋啲蘋果落去，煲多20分鐘咁就 OK 啦。嗱，湯就煲好啦，我哋擺少少鹽落去調味就飲得啦。呢個湯呢係靈芝帶出嚟啡啡地嘅顏色。飲落去呢，有蘋果同埋圓肉帶出嚟嘅甜味，一啲都唔苦㗎。尤其係老友記啊，綿綿力力好孱雞嘅，喐啲呢又話打敗仗喎。八姑呢個視頻啊，你要記得收藏啦，關注八姑，日日有靚湯。